大家好，今次試下香港中環的平靚正，未訂閱我嘅觀眾就快啲訂閱我啦！咖喱椒鹽魷魚外酥內嫩，香氣十足，但係很難夾。口水芝麻三黃雞麻辣鮮香嫩爽，唔會太辣。鹹肉鴛鴦炒米粉入味，但不過於軟爛，冇浪費食物。貴夾唔飽，埋單連加1,478港元。食店評分，多謝收睇。